道德就係一個大騙局，騙我哋一世要做好人。你睇，好多人都話好人有好報啊，但係明明我哋睇到好多好人冇好報，反而睇到好多壞人，佢哋就榮華富貴、長命百歲。咁點解要做好人啊？係信仰。孔子講君子固窮，意思就係好人本來就冇好報，邊個都冇辦法預定一個好報嚟俾啲做咗好事嘅人。如果為咗好報去做好事，就係冇信仰。孔子又講小人窮施濫矣，意思就係小人得勢嗰陣時就風光無限，一旦失勢啦就會泛濫墮落同埋無助。你睇下之前嗰啲所謂成功人士，最後都係身敗名裂、臭名遠揚。所以君子固窮係因有信仰而阻止你墮落，又唔難。佢唔係世俗認為嘅成功，但唔會使你身敗名裂，呢啲就係好報。